噪音相信係你同我都唔希望遇到嘅問題，但係有啲職業因為工作需要嘅關係，無可避免咁要喺高噪音環境下工作。長時間喺呢啲高噪音環境下工作，如果冇採取足夠嘅保護措施，聽覺就好容易受損，甚至引致失聰。職業性失聰係冇得醫治嘅，聽覺神經細胞一旦受損就唔會恢復，預防係唯一嘅辦法。職業性失聰係香港常見嘅職業病。根據職業性失聰補償管理局嘅資料顯示，過去管理局每年平均係大約收到300至500宗因工作噪音而引致聽覺受損嘅申請補償個案。大部分首次補償申請個案都係嚟自地盤嘅工作，對石塊、混凝土或大理石使用機動研磨、開鑿、切割或衝擊工具，同埋喺內燃機、渦輪機、加壓燃料爐頭或噴射引擎附近嘅工作，以及對金屬使用機動研磨工具等等。等我哋一齊睇下喺呢啲工作環境之下工作對我哋聽覺有啲乜嘢影響。阿健，啊，點啊？嗰邊啲物料你 check 過咯？主任你講咩啊？我話嗰邊啲物料剩翻幾多？你係咪點個數？做咩啊？唔舒服啊？我冇啊，有少少耳鳴啫，過一陣冇嘢啦。耳鳴？你冇帶耳塞咩？我冇啊，對耳塞擺咗 office 啊，冇拎起身。你頭先檢查邊鑿緊地嘅喎，咁嘈你都唔帶耳塞，唔怪得知你耳仔唔舒服啦。唔係啊，我諗住過嗰邊咧檢查一陣，好快啫嘛。對耳塞又擺咗 office 度，冇啊上去拎完落嚟就咁嘥時間啦。你呢啲壞習慣就要改㗎啦。保護聽覺措施係時刻都要做㗎。好似你咁樣貪方便唔帶耳塞，輕則咪導致耳鳴咯。但係久而久之係會損壞聽覺神經，導致失聰，冇得醫㗎。但係一陣間啫喎，冇咁嚴重啊嘛？真係可能咁嚴重㗎。職業性失聰同因為工傷或其他意外所引致嘅突然失聰唔一樣，聽力嘅損失係逐漸形成嘅。好多時我哋察覺到有問題嘅時候，可能已經太遲啦。呢排咧都唔知做咩啊，晚晚失眠，搞到開工咧完全集中唔到精神啊！唔使咁大聲，我聽到喎。嚇？你講咩啊？喂，哦，你揾阿傑啊？等等啊，老細揾你啊！嚇？邊個話？老細揾你啊！哦。喂？嚇？大聲啲啊！你好細聲啊！係咩話？聽唔清楚，講多次。哦，好好好，拜拜。不過個電話係咪有問題咧？咁細聲嘅？我話你有問題就真，乜都聽唔到。咩啊？我話你耳仔有問題，我要咁大聲講嘢你先聽得到啊！啊係啊！我屋企人咧呢排話我咧開個電視機開到好大聲啊，仲有咧嗌我幾次我先應佢啊！梗係啦，我成日提你開工嘅時候記得戴耳塞，你又唔聽。你依家可能受噪音影響，聽力出現問題啊！咁點算啊？
仲使諗嘅？梗係即刻揾個醫生做檢查先啦。長時間喺高噪音環境下工作，內耳嘅神經細胞就會逐漸被破壞。噪音越高，受損嘅程度就越大。聽覺神經細胞一旦受損，就無法復原，聽力就會逐漸下降。如果唔及早處理，最後會引致聽覺盡失。而聽力受損嘅症狀包括聽力減退，需要調高收音機或者電視機嘅音量；耳鳴、難以集中精神同埋失眠。如果你發覺自己有呢啲症狀，咁就要快啲揾醫生檢查啦。我以前咧係做織布㗎，咁啊我係做大堂㗎，咁我間堂成萬幾尺，都有幾百台織布機㗎，咁啊每一個人都管住20幾台機㗎，咁所以咧嗰啲噪音好高喎。我做咗咧都有20幾年㗎啦，咁啊嗰啲環境嚟講咧都仲 OK，但係咧好嘈，咁啊令到我哋咧啲聽覺咧返到屋企啊都好嘈咁啊！啲個耳底咧啲聲音不停咁響㗎，有時啲不經不覺之中，我啲弟女體會到咁樣先同我講，我先至知㗎咋。有時同人講嘢咧，有啲聽唔到咁樣咧，就答錯咯，答錯人哋咧，咁啊俾人笑，咁我覺得好尷尬咯。但係不知不覺之中發覺㗎咋。有時咧同屋企人啊，咁啊家庭日啊，咁啊仲會食飯啊，咁啊就睇到嗰啲仔仔孫孫咧傾偈又好開心啊。咁我聽唔到，咁唯有坐埋一邊唔出聲，好悶咯。咁後來啲女講翻俾我聽，佢啊點點點啊咁樣，我就聽到，同埋有得笑下，有得開心下咯。我就做紡織，就係紡紗嗰個部門，就做咗幾廿年啦。嗰個環境入邊就好嘈㗎，即係普通。如果我哋咁樣對講話咧，聽唔到㗎。所以我哋而家就講嘢咧，都係好大聲，即係習慣咗大聲啊。你細聲就聽唔到。有時真係大家溝通唔到嘅時候咧，佢講嘢咧，我直情聽唔到，聽唔到咁點咧？咁我就成日同佢岌頭。有時候佢話：喂，我講乜嘢啊？你岌頭？我聽唔清楚啊！咁聽唔清楚你個岌頭，咁我唔係岌頭，咪就係擰頭呢兩樣嘢。咁同你擰頭，一係就岌頭，有時係聽唔到。咁我諗就係費事煩啦，都冇咩大問題。同你岌頭就算啦。嗱，我就19歲做地盤，咁我今年都56㗎啦，咁做咗我諗37、38年啦。咁就以前嚟講咧，就最初期嗰陣時入行嗰陣時咧，就做雜工嘅。咁而家嚟講咧，就都好慶幸嚟講，自己嚟講咧就做個叫做管理階層啦。嘅後生嗰陣時咧，就覺得自己好似好嘈嘅地方都可以頂得住。咁當你嚟講咧，你嗰個聽覺嚟講咧就越嚟越弱嗰陣時咧，就可能對你嗰個生活嚟講咧就構成咗影響啊。譬如好簡單咁，有啲人嚟講同你講話去或者唔去，可能你哋講唔止聽唔到咁樣，咁變咗咧。就嗰個形式上完全係唔同啦。我頭先嚟都有講過咧，就關於嚟講咧，就好多時我屋企咧就開個電視，一個電視咧個音量嚟講咧係越開就越大聲。咁初咧你係聽到，跟住咧同樣嘅格數嚟講咧，就可能1、2年之後嚟講，你又覺得佢聽唔到啦。聽唔到嚟講，你無形中你又一定要咧就將佢咧就較大聲啦。咁已經嗰陣時都感覺到嚟講個聽覺嚟講咧，就一路嚟講係即係衰退。咁但係咧係近呢幾年咧，突然間咧就即係嚴重咗咯。可能同自己嘅年紀亦都有啲關係啦。主要嘅時候咧，我哋大認為咧複雜、麻煩慣咗。嗰陣時咧年紀係比較輕。咁啊嘅時候咧，耳仔有冇問題咧，都知道係有問題。只要自己嘅時候，你認為佢都係習慣咗啦，一攞嚟都係咁樣。認識嘅時候咧比較淺，以前嘅時候咧講嘅時候咧又比較少啲。
依家嚟講嘅時候咧，時間都過咗咯。依家宣傳啊，各方面啊，知識嘅時候咧都係接觸得比較多，但係已經都年紀又嚟咯，耳仔又聾咗啦，梗嘅啦，冇辦法啦。發覺得好遲，因為我退休後先至發覺。因為點解會咁遲咧？因為我一路工作嘅時間咧，都係喺啲噪音度工作，自己唔知道自己係聽嘢咧，原來係受咗影響。退休之後又唔同啦，退休之後咧，同人傾偈啊、溝通啊，人講10句，我有3兩句聽到嘅啫，其他嗰啲係聽唔到嘅。聽到聲音係唔知人噏乜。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咁我無意中睇到職業失聰補償局嗰個告示啊，告白，咁我心諗點搞咧？咁試下打電話上嚟，咁補償局嗰度咧就需要我咧就攞晒啲證明，咁當然係冇問題啦。咁得到呢個補償局接納咗我，咁一路到而家。但係呢段時間咧，我係好辛苦嘅。點解辛苦咧？行路啊、傾偈啊，或者飲茶啊，特別係喺屋企，除咗唔戴耳機咧，係聽唔到電視嘅，睇嘅啫。所以喺呢度咧影響非常之大，特別係同人傾偈嗰方面。見到咁多唔同嘅個案，相信大家都明白到，聽覺對於我哋無論喺生活抑或工作上都相當之重要。每個人都應該好好珍惜同埋保護自己嘅聽覺。但係除咗僱員需要注意之外，僱主亦都有責任去保障僱員嘅聽覺，避免受到傷害。根據《職業安全及健康條例》同埋《工廠及工業經營條例》，僱主必須負上一般責任，採取適當嘅措施，保障員工工作時嘅健康以及安全。僱主可以點做呢？我哋又一齊睇下。文哥啊，我去機房做嘢啦。阿傑啊，機房做嘢要戴耳罩㗎喎。係喎。係啊，文哥啊，其實咧，我哋經常出入唔同嘅機房，同埋操作唔同嘅機器咧，究竟幾時先知道要戴耳罩㗎？其實僱主應該定期委派合資格嘅人士，為工作間以及可產生高噪音嘅機器或工具進行噪音評估，鑑定噪音嘅危害程度。有需要嘅話，應該適當咁劃分及標明聽覺保護區，提醒除咗負責操作嘅員工之外，喺一段距離內嘅員工亦應該佩戴聽覺保護器。當然，僱主更需要為員工提供適當而且獲得認可嘅聽覺保護器，並且向佢哋提供相關嘅使用資料及培訓，鼓勵大家適當咁使用呢啲保護器具，加強員工對工作噪音以及聽覺保護嘅認識。係啊，文哥啊，我哋除咗佩戴聽覺保護器之外，仲有冇其他方法可以減少或者防止噪音對我哋造成嘅傷害呢？當然有啦，僱主可以選有啲較寧靜嘅機器同埋工具，同埋定期派人去維修同檢查，盡量減少噪音嘅源頭。工人嘅健康就係公司嘅財富，預防職業性失聰絕對唔係單一方面嘅責任，一定要勞資雙方互相配合，共同承擔至得。其實職業安全健康局同埋職業性失聰補償管理局咧，都會不時舉辦一啲工作噪音評估課程或者係講座，俾僱主安排合適嘅員工參加，提升公司管理噪音嘅概念同埋保障員工安全。文哥，你就咁就開機做嘢啦？我檢查好部機㗎咯喎，有咩唔妥？
仲話冇唔妥？你做呢類型咁高噪音嘅工作，係需要佩戴耳塞或者耳罩㗎。唔係文哥，戴住咁大個耳罩咧，做嘢好唔方便㗎。咁你可以戴耳塞㗎嘛，你可以隨時嚟辦公室攞㗎。哦，文哥唔使咁麻煩啦，用我呢個啊。普通嘅耳筒同棉花點可以取替耳塞同耳罩嘅功能啊？一個合資格嘅聽覺保護器需要由勞工處處長認可㗎。嗱，我呢度有個新嘅，你攞去用啦。唔該。佩戴耳塞嘅正確方法係用一隻手環過頭部後面，將耳朵往後拉，然後小心咁將耳塞放入耳道入邊。若果好似我咁需要經常出入高噪音嘅工作環境，佩戴耳罩係一個非常方便嘅選擇。而佩戴耳罩嘅正確方法係雙耳應該完全被耳罩覆蓋住。記住啊，無論使用咩嘅聽覺保護器，都要以唔妨礙接收外來緊急訊息為大前提。我知啦，唔該晒文哥。冇錯啦，只要工作時佩戴合適嘅聽覺保護器，就可以好有效咁減低噪音對我哋嘅影響㗎啦。除咗戴合適嘅聽覺保護器之外，好好保養呢啲聽覺保護器都好重要㗎。文哥，阿傑，你揾我有事啊？係啊，我個耳罩咧爛咗啊，用嘅時候咧效果唔係咁好啊，所以上嚟揾你換個啫嘛。今次你就醒目啦。作為員工，我哋要時刻留意我哋嘅保護設備係咪正常運作。當發現有問題嘅時候咧，就應該立即通知僱主進行維修或者更換。嗱，呢度有個新嘅，你攞去用啊。另外，我提一提你。使用呢啲聽覺保護器，我哋要更加留意個人衛生同埋保護器嘅清潔，避免因為污垢而導致耳朵發炎㗎。哦，收到啦，文哥，我返去做嘢先啦。文哥，你咁就啱啦。做我哋呢類型高噪音工作嘅，聽覺保護係好重要㗎。梗係啦，聽覺係無價㗎嘛。我老友成叔你都識㗎，佢以前就係冇做好聽覺保護措施，搞到依家唔係幾聽到嘢。咦？咁佢有冇申請補償啊？咩補償啊？職業性失聰補償計劃目的係向因受僱而患上噪音所引致失聰嘅人士提供補償。申請人只要經審查以及醫療檢驗後，符合相關嘅職業以及失聰嘅規定，就可以按申請人嘅情況獲得補償。即使曾經成功獲得補償嘅人士，如果因為繼續從事高噪音工作而導致失聰程度加深，只要符合資格，可以申請再次補償添。你可以叫成叔咧去職業性失聰補償管理局問下㗎。咁我一陣間打電話俾成叔同佢傾下先。
唉，不過對耳聽得唔好咧，其實對生活咧有好大嘅影響嘅。所以話咧，預防係最重要㗎。如果想了解更多關於職業性失聰補償嘅詳情，可以去職業性失聰補償管理局嘅網頁，或者打電話向當局查詢。點都好，要避免職業性失聰，預防係唯一嘅辦法，否則就後悔莫及啦。